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。今日有時間大家試下勞力士嘅運動裝手錶俾大家，全部都係現貨實嘅。我諗勞力士手錶㗎啦，咁佢全部咧你經過嗰個 official 啲即係佢啲賣點咧，全部都係10萬嘅，有試過得賣，但係有冇有試過得賣100%保身同埋保全身，有晒全部嘅。跟住睇呢隻新寶黑面地㗎嘛，黑紅勾紅喎，咁呢隻就係膠帶嘅金頂啦。跟住呢隻新寶嘅金鋼眼喎，買到都幾難㗎喎，唔慌。然後呢係藍黑圈，幾靚個鬼呢隻係新款啦，灰黑圈幾特別，上面有一個圓頭，呢隻就出嚟圈啦，再啲啲地。然後白線圈啦有全鋼嘅呢啲款係，以前玫瑰金沙士圈、玫瑰金黃、啡黑圈，咁呢隻應該要黃金水鬼有啲啦，呢隻就黃金鋼水鬼啦。咁啊，所有水鬼都水鬼呢隻3萬米鋼水啦，咁啊全鋼冇期慢眼仔。仲有呢隻新寶嘅，有個旗喺度位，咁啊價錢嗰啲私信我問下，歡迎查詢啦。咁呢隻係單紅鬼王，咁啊仲有呢隻右頸做 master 嘅玫瑰金鋼，咁啊兩個一邊啦，有玫瑰金色黑色啦，有第二隻嗰隻賣咗，其實二手嘅，當然喺分店嘅時候會23點入，咁啊呢隻裝飾輕輕女裝就可以3日一對啦，一隻黑兩隻黑買一對啦。呢隻就係光圈幾多時有日期，咁但係佢又唔係光圈嘅款，呢隻新寶4mm 溫布紋啊，網球場，呢隻天虹嘅 Sky Jewel 啦，4mm 咁就展望下呢啲新寶，咁啊呢隻就4mm 嘅白面幾多時，咁呢隻賣咗啦4mm 大鑽石嘅，呢隻金鋼格帶啦，好多謝大家歡迎中意嘅片嘅俾 like，多謝大家 subscribe 啦。